我都係呢行出身嘅，我都係讀護士出身嘅。咁我睇過嗰個咩啦，100幾集啦，一路碌個 list 落去，哇！我記得嘅、唔記得嘅，俾翻老師嗰啲題目，罕見病啊、常見病啊、急病、慢病嗰啲，全部都有涵蓋晒落。當中一定帶咗啲落袋嘅。有冇因為譬如去訪問醫生或者訪問中醫嘅途中，真係原來咁樣，可能同我日常嘅生活習慣係原來唔係咁好喎，去調節翻佢咧。先講中醫啦，因為西醫就講通常一啲急切性啲噶啦，中醫就講調理咯。係，其實我有長期去揾我哋嗰個中醫去做針灸即係保健。係，當然每次上嚟都俾佢鬧啦。你又飲空肚飲凍咖啡啊？你又咁夜瞓啊？嗰啲咁樣啦。我話冇辦法啦，就係揾你嚟幫我減輕下嗰個搞佢啦，係啦嗰啲搞啲罪業。係咯，但係譬如確實佢嘅提點，我覺得有陣時係喺某一啲時段會有用。譬如我呢段時候覺得我啲咩係咪唔 OK 啦？咁你呢段時候你不如食少啲乜嘢啊？我覺得係絕對身邊多呢啲專業嘅人，你好信任嘅人。係緊要，因為譬如有啲醫生咁多年都大家熟咗啊，有啲姑娘同醫生我哋而家都好熟，有啲咩唔妥，真係我打個電話，喂咁有冇啲咩事啊？咁我要即刻，唔使驚，冇乜嘢嘅，乜，咁即係好多時候就令到自己生活上方便咗好多，係真嘅。我覺得。咁而家成日政府都話要未病就防治啊嘛，即係又要大家少鹽少糖啦，做多啲運動啦咁啊。你踢波嘅校隊添，嗰陣大學嗰陣時候，咁啊爸爸都係足球員啦。我好中意踢波嘅，但我踢得好渣嘅。咁你一定係踢得好好噶啦。依家仲有冇踢波？冇啦，我冇踢10幾年噶啦。放低咗，因為太忙定還是都唔係嗰陣時10幾年前突然之間，即係冇咗個固定嘅地方踢之後就冇踢，擺低咗。咁嗰陣時又做下第啲運動啊，打下泰拳、跑下步，咁一路就踢唔翻，踢唔翻到而家呢個年紀就好難再重新 pick up 翻。嗰陣時有一個諗法，我都覺得其實唔正確嘅。我對自己，我以前係咁嘅喎，而家踢唔翻個水準咧。咁但係後尾我都調節過嘅，唔緊要啦，而家玩下啫。咁但係當真係諗住去玩嘅時候咧，就跟唔上啦。但係我覺得冇乜所謂，我覺得人喺唔同階段咧係應該合理地有更加適合你嘅嘢嘅。即係我自己有一年跑步我都少，因為我都覺得對我身體個負荷有啲大。咁而家咪做下健身咯，一個禮拜可以做幾日嘅，咁跟住同埋打 pickleball 咯。今年開始有。咁我覺得呢個pickleball好似最近好流，即係呢個運動量對我嚟講係比較舒適咯，而我又好有可持續地做到呢啲運動，對我嚟講比較適合咯。係保持身體健康就係做 gym 啦、pickleball 啦咁樣。咁我之前我都曾經訪問過阿陸叔同陳永玉嘅。咁除咗身體健康就係心靈健康，即係壓力嘅舒緩都好重要。阿陸叔佢咧就煲劇嘅，咁但係佢就俾咗自己一個 target嘅，即係我要去跑完一個圈，我就睇一集。我做完呢樣嘢啦，咁我就做獎勵自己啦咁樣樣。你有啲咩方法係去令到自己壓力上面都舒緩，心理上面都健康嘅？做運動咯，其實做運動反而係令我覺得舒服。但係你話有冇一個好特別嘅方法？係覺得特別舒壓咧，因為我混埋咗一齊啊，即係譬如我都會睇好多劇集、電影，甚至綜藝節目嘅。但係呢個我覺得係我工作嘅部分。但係喺個過程中，我亦都有釋放嘅，我覺得入戲院睇戲啦，我都會嘅。勤力啲嘅時候就自己整下少少嘢食啦，都會嘅。咁我覺得所有呢啲好日常嘅生活，即係只要我 keep 到日常，我就覺得我好舒服啦。因為如果你譬如喺一段好忙嘅時間，就係你唔能夠 keep 日常啊嘛。咁其實你就已經係打破咗自己日常咯。我反而覺得我能夠做日常嘅嘢就係我嘅舒壓咯。都係一個新嘅 inspiration。ViuTV 啦，好多市民夢寐以求一齊合作嘅嘢，偶像又好啊，同事又好，相對年輕嘅，OK，佢哋可能係啱啱入行啦。你作為一個前輩啦，或者一個大哥哥啦，
有冇一啲嘢係可以令到佢哋鎂光燈底下啦，即係工作嘅壓力可以得以舒緩，或者有啲咩 tips 俾佢哋？真係冇喎。首先我唔會無端端走去。喂，你咪好大壓力啊？唔會唔會啊！即係我連譬如我自己一啲專業嘅範疇咁計啦，譬如主持一個節目，係可能我做得比較多啫，我唔敢講我專業。但我唔會真係教人哋，喂，你應該點做？因為我覺得每人有自己嘅方法。但係佢哋有冇請教你嘅咧？冇，唔多。即係可能佢哋都唔好意思，我唔知，或者個人有自己一套咯。我哋覺得現今年青人要得到一啲方法或者得到一啲資訊。真係有太多方法，即係以前嘅年代就係你一定要一啲前人講俾你聽。係佢而家唔使10秒喺個手機 search 有1萬個方法彈出嚟啦。譬如我講點做戲我其實係可以聽羅伯迪尼路 share 佢有阿爾伯仙奴都有 share 過，咁我上 YouTube 睇咪得咯。咁確實我覺得係唔同咗嘅呢樣嘢，所以我亦都覺得而家呢個年代。都未必再係咁，喂，不如你咁啦。甚至我覺得有時人哋問我都唔係好敢 share 添。但係有冇遇到一啲情況？你即係譬如壓力一樣嘢冇得呃嘅，即係譬如佢好緊張、好 tense 咁樣，都會唔會保持心理健康？因為有陣時有啲同事做某一啲工作，佢真係試過有陰影，佢就會一路可能要克服噶嘛。係，咁我都試過同一個同事講，其實你真係好叻㗎，冇嘢㗎，嚟啊，行啊，一齊行啊咁。咁出去做咯，都會嘅，有嘅，因為但係唔多咯，即係嗰啲要好熟嘅人，我真係見到佢嗰刻佢過唔到，我先至會咁做咯。題外話啦，因為依家網上世界即係評論係好廉價，有啲嘢唔應該睇到咪當睇唔到咯，有啲嘢應該覺得自己要改善嘅，咪適當地去做咯。即係個心理嘅質素係好難嘅呢樣嘢，好難。係真係好難嘅，對於我哋所有人啊，唔好講我呢個行，所有人都係啦，所有人都好難。你任何一個人都會有 social media 出個 post， 識與唔識都下面可以留一啲嘢。係嘅，我哋叫做受過一定程度嘅鍛鍊，我唔講訓練，我哋只不過係受嘅濃度比較高，因為你每一個工作出街都要俾人 comment，咁我哋就會麻木咯。或者開始識得點應對，譬如而家係年青嘅一代，其實佢心智都係成長嘅階段，但佢都有玩呢啲嘢㗎嘛，咁佢點面對，所以都好難㗎，我覺得。